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撳側邊嘅啷啷。你咁咯，哇！好腳痹啊！唔得，我哋爭呢個2分鐘嘅。我知啦，等我陣。佢係 roll 緊定係？roll 緊。好，你咪要剪呢啲嘢咁已經 OK。Hello， 大家好啊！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咗呢個好可愛嘅 Joyce， 對我嚟講係妹妹一樣嘅 Joyce。咁我哋就一陣咧會一齊去做翻我哋嚟 M 嘅時候啦。之前我哋講話嚟 M 時候有啲咩運動可以做咧？咁我哋呢條片咧就會係一齊做一啲我哋話嚟 M 時候後邊幾日咧，我哋話個量比較少嘅日子咧可以做嘅運動。喺拍呢條片之前咧，都有拍另一條片係講即係大包圍咁樣講啦。我哋話嚟 M 嘅時候，前中後期咩都好，可以做嘅運動種類啦，同埋係要一啲注意嘅事項。咁然後亦都有另一條片咧，咁就係同另一個朋友啦，就拍嘅頭幾日我哋話量多嘅時候咧，可以做嘅一啲簡單嘅拉筋嘅動作。咁未睇都可以睇咗嗰兩條片先嘅。咁就我都喺 description box 嗰度有擺低 link 啦。好，咁我哋首先咧都同 Joyce 可能傾兩句先啦。係啊，咁啊請問你有冇做開運動嘅習慣咧？咁到呢排就多咗啲嘅，以前返學比較忙嘅時候咧就會少啲做運動，但係呢排考完試咧就多做運動，大約可能一個禮拜都做3-4日 gym 左右嘅。做 gym 即係自己屋企樓下嗰啲定？屋企樓下之後跑步機跑步咁樣咯，咁就一淨係跑步啊，定係會係咯？我會跑通常咧就係跑步跑咗3個圈先，然後咧就做大約跑步即係跑3個圈係咩概念？即係你唔係跑步機嘅。跑步機入上邊有，即係嗰個圈嚟㗎，1圈400米咁樣。然後之後就會做大約20下 sit up， 之後就會跑另外一步，嗰步就係好似太空漫步嗰步啦。咁嗰個咧就會強度會勁啲咯，因為喪跑大約4-5個圈啦，然後就 rowing 嗰部機就玩 rowing，row 大約1K 左右，我又會跑翻最原始嗰部跑步機，咁就 in total 跑步機就會跑到10個圈啦。但係你都會 focus 多係做 cardio 啦，而家。係啊。OK，啱啱講緊啲咩咧？就係今日我哋會做嘅運動啦。咁就其實係帶氧運動為主，咁所以就非常 OK 嘅。同埋咧係會比較輕騎，所以有冇做開運動嘅都應該唔係好大問題嘅。係咁，我哋咧有做開運動啦。咁嚟 M 嘅時候有冇做運動咧？都有㗎。可能如果嚟 M 第1-2日會比較攰嘅話，就做少啲咯。但係通常都會仲有嘅，即係嚟 M 同唔嚟 M 都冇乜咁大嘅分別。呢個好重要，因為咧我哋之前嗰條片都講話，如果你本身其實係冇乜唔舒服，或者係你嗰個身體狀況 OK 嘅話咧，其實都唔需要刻意話去停止或者係唔做嗰啲運動。所以睇翻自己個情況。咁但係都問得你自己有冇即係嚟緊有冇唔舒服或者係痛啊點嗰啲嘅問題，可以具體少少呢度。第1日咧就會有少少痛嘅，但係只要唔好咁飲乜凍嘢咧都冇問題。淨係嗰日點痛嘅？淨係嗰日。但係通常我覺得呢啲係心理作用咯，其實。即係個痛都係好輕微。你可唔可以點樣形容嗰個痛感咧？好似扭毛巾咁樣，有人扭住你嘅指一下陰啲一下。陰啲咁樣。即係長期扭住。真係陰啲啦！你會突然間好似扭毛巾之後你壓咁樣咯。即係你話咁啊！冇事咁，繼續上堂咁樣。OK， 但係冇跑一步突然間出現嘅情況，咁點算咧？冇試過。咁我之前都有啲片咧，就介紹過話頭幾日，即係我哋話個流量多嘅時候咧，可以做啲咩運動，其實都係啲拉筋嚟嘅。咁我哋話今條片咧就係做啲量少之後，我哋個身體咧恢復翻啦，咁可以做到多少強度嘅運動，但係都唔代表可以做啲好高強度啦，或者係負重嘅，即係負重好多嘅運動啦咁樣。咁所以咧，以下咧，我哋而家示範咧係一共6個動作嘅循環嘅訓練啦，即係一啲 circuit training 6個動作。咁我哋而家就可以埋
啦。好啦，咁我哋喺個訓練開始之前咧，我哋要準備翻飲用嘅水啦，好似我哋而家係冇準備到啊，咁唔緊要啊，大家自己準備翻就可以啦。好，咁我哋去到呢個位置咧，我做第一個動作。第一個動作咧，我哋會做一個腿部嘅動作嚟嘅。咁係一個其實係兩個動作連埋一個動作。咁我首先示範啦。首先咧，你會面向你嘅左邊或者右邊啦。我哋打開少少盤骨嘅闊度啦，即係企闊啲啲。首先，我哋其中一邊腳咧先要做左邊先。左邊腳咧，我哋會搭後邊。咁然之後咧，搭後邊咧，大概係你自己嘅半條腿至一條腿嘅闊度啦。攬咗去後邊咧，我哋會落去喺度 reverse lunges 啊。手可以撐腰，可以擺前加叉收嗰個位置。留意翻咧，我哋落嘅時候咧，落去啦。可以膝頭哥唔使掂晒地下嘅，係啦。如果覺得呢個腳太辛苦嘅朋友，腳高震埋嗰啲咧，可以做一半。另外一半咧，呢個另外一半，即係你自己最大幅度啊，咁去做一半。我哋上身咧，盡量唔傾前唔向後嘅，其實就好難向後嘅。我哋盡量就唔傾前啦，直上直落。我哋而家先落過去啦。可以嘅話，膝頭哥輕輕掂地下，再上翻。然後同一邊，而家後邊嘅腳咧，我哋會拎起，踢上嚟，還原，為之一個動作。咁我哋就開始咧，會做10個嘅。3、2、1 go， 落去啦，上嚟，踢高 ，and 2 and 3 and 4 5，收拾個腹啊，6、7 and 8、9。轉邊路啊，第二個轉另一邊啫，都係10個。咁我哋今次右腳踏向後嚟，3、2、1 go， 落上落，啲塵過嚟，3、4，用自己嘅速度做就可以啦，唔使特登要跟翻我哋嘅速度。唔記得做幾下？當7啦而家。8、9 and 10，好啦，咁就做完 let's say 2個 round 嘅10下嘅呢個 reverse lunges 同埋抬腿嘅動作。跟住咧，我哋會面向翻前面咧，做一個 standing bicycle punch。意思就係咧，我哋會左手咧手踭穩右邊膝頭哥。打開啦，然後夾埋嚟，打翻開為之1個。咁我哋會做10個。好，3、2、1 go。1、2、3，都係收實個腹咧。我哋揾翻個核心穩定嘅肌肉，令自己冇咁熱。7、9。真係掂到個膝頭哥嘅11、12、13、14、15，係啦，轉邊另一邊啊 ，OK 啦 ，OK， 跟住右手對高，3、2、1，右手左邊膝頭 ，and 2，可以而家做慢啲啊，咁你邊度咧？係再收得緊啲，同埋再練得到多啲嗰個把。10、13 and 14、15個 ，OK， 好簡單係咪？但我都唔出汗，我哋好笑，分享呢度好熱。最後2個動作啊！我哋會做嘅嘢係咧，我哋會 twist 個 twisting motion 啦，加手嘅啫。嚟翻你 twist 嘅時候咧，可以腳外轉左邊，右腳可以輕輕提起，即係淨係腳尖掂地咁樣，幫你 twist 過嘅多啲。就唔好話真係 lock 實晒隻腳膝頭哥咁樣轉咧，就會傷個關節。咁當然啦，轉右邊就係輕輕嘅左腳。
轉過去嘅時候，轉左邊右手 punch 打出去，翻嚟轉手左邊打出去，收埋個波。你會用側腹帶動嘅，就唔係個 momentum swing 嚟講嘅。呢個我哋會做20個，其實即係每邊10個啦，我哋就一下一下咁樣20個。OK， 3、2、1，停1啊！2，收細個腹，轉到最盡。5、6、7，同你推錯都要真係大力嘅推出去。11啊，12、13、14，可以講慢 punch， 不力咧，你會覺得係再食到多啲，就唔玩冇咩。好似係已經練咗19啦，20。好，最後一個動作咧，叫做係比較攰啲嘅應該，所以我哋做10個啫，就係會做啲咩咧？我哋會打開腳，係一條腿嘅闊度啊。咁你視乎翻你自己嗰條腿有幾長，佢腿長啲嘅啫，可能要打開多啲；有啲腿比較短嘅，可能就打開翻嗰檔。係啦，咁但係嗰啲視覺我哋點樣試？我哋試一試咧，我哋踎落去。如果你覺得啲關節或者啲盆骨位咧好夾好唔舒服咧，自己調節翻，試下闊啲窄啲會點樣？咁你咧試完嗰個感覺啦，就OK 喎呢個，咁我哋長翻嚟就 hold 住，我哋用呢一個闊度去做啦。係，首先我哋會做一個 sumo squat，之後就坐落去啦，係坐落去，唔係 step 掉啊，我哋直落嘅坐落去啦，膝頭哥對翻住我哋腳趾嘅方向啦，唔好向咗內啊。咁我哋坐落去之後咧，我哋上嚟嘅時候咧，順勢我哋會夾高嗰個腳趾嘅，夾高㗎嘛，係連住做喎，我覺得幾好。當然如果你需要停頓嘅話，可以停一停先上。但係咁我哋就知一個動作，即係踎完起翻身先夾，係可以。呢個正常 option 我哋話。OK。advanced option 就係一路直升一路嘅，係啦，直升。OK。好，係啦。咁呢個我哋做10個啫，但係我哋要做到你可以你最低啦，上嚟夾到最高，跟住先翻啦。OK。好，10個，我哋3、2、1，落去，夾起，落去，夾起。3，好中前4，5，6，7，數10個腹8，9，10，好嘅。咁我哋點樣為之咧？6個動作咧係一個 rotation 咁樣做一次啊。咁呢個就係1 set 嘅嚟 M 之後都兩小幾日可以做嘅一個運動啦，咁樣。啱啱做完呢一組嘅運動啦，中低強度嘅運動，咁你覺得嗰個感覺點樣咧？我覺得都幾輕鬆，好熱嘅，但我嗰陣時係。係啊。啱做完嗰下又好熱，我而家坐低耐咗，所以好啲。就 OK 啦，都 OK，幾輕鬆啊，唔會話好辛苦。衡量到嚟 M 嘅時候，不論有冇痛嘅朋友仔啦，都應該可以喺後幾日做到嘅時候咧，係真係唔會係啲好辛苦嘅運動啦，中低強度嘅講緊係啊。咁所以就係啦，佢會做得輕鬆，我都會做得輕鬆嘅。同埋嚟咧，你唔使瞓低啊，唔使特登起身嗰啲運動會舒服啲咯。係啊，我 skip 晒嗰啲好用嗰啲力嗰啲嘢嘅。所以就係呢啲就係第一條片有講嘅，所以呢啲需要補習嘅自己翻去補習啊，都俾分啦。咁就頭先呢組咁嘅運動嗰個難度係啦，我哋10分嘅難度，你會俾幾多分嘅難度咧？我自己會俾2-3分咯。佢會俾2-3分，我會俾我俾自己啦，我俾正常，即係可能係我嘅客嗰個中位數嘅水平嘅朋友仔，我會俾3-4分，即係都係。4分係講緊啲真係完全零運動，甚至乎係啲上咗少少年紀嘅朋友仔先至會可能真係上4-5分嘅感覺啊！係啦，咁我哋咧就總結一下啦。以上我哋做咗一組咧，我哋話係嚟 M 嘅時候咧，我哋女仔啦，其實男仔女仔都可以做。咁啊，女仔我哋喺我哋話量少嘅之後嘅嗰幾日咧，可以做嘅一啲運動，一組全身性嘅 total body 嘅中低強度 cardio 嘅夠。咁你可以視乎翻自己嘅能力啦，決定做幾多組啊。咁我哋其實咧會建議翻成個 training
咁頭先係一 set 啦，我哋 suppose 做3至4組就最好嘅。咁組同組中間我哋會休息1至2分鐘啦。咁當然有需要可以自己再調整翻嗰個休息嘅長度，你可以少啲時間，多啲時間都 OK。咁但係就唔好隔太耐，即係幾個字咁樣就唔好啦。同埋如果我哋做運動嘅過程中啦，咁突然間出現頭暈啊，或者係你腹痛啊，甚至乎咧可能你做完或者點樣，你發現咧嗰個嚟 M 嘅流量會增加好多嘅。咁樣咧就需要停止嗰個運動同埋休息多啲啦。咁我哋今日嘅內容咧就到呢一度就尾聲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啊、意見啦，喺下邊嗰度咧留言話俾我知就可以啦。而如果你係對運動相關嘅嘢有興趣嘅話咧，你可以點做咧？你記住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之後撳隔離個 long long 啦，咁佢出新片咧，佢就會個 YouTube 就會通知你。最緊要咧就要 follow 佢嘅 IG 啦，中意嘅咧就可以 DM 下佢啦，咁啊同佢傾下偈咁樣嘅。係啦。咁同埋係啦，咁新片發布會擺 IG 啦，咁然後我都會擺埋 Joyce 嘅 IG 喺個頭，係啦，應該係呢度咁上下位置啦。咁大家可以咧中意佢嘅朋友就可以 follow，咁你中意我？佢accept 你就到時佢自己決定啦咁樣。如果呢個我哋今日冇 sponsor，但係今日如果有維他奶公司想 sponsor 我嘅咧，就可以撳入我個 IG 度 DM 我，可以 sponsor 我啲物證。我日日都飲日精嘅，因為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啊！我哋下次見啦，拜拜。拜拜。香港小姐拜拜。Oh sorry。拜拜。OK。